佢係北海道嘅 A4 和牛，6成熟啦，牛味係重嘅，每一啖呢有啲牛嘅油。個麻醬真係多麼的好吃，我會俾佢101分。咁其實落去就好快就 OK 啦。如果唔係留俾老豆，我成杯撻咗去。牛肉刺身奶啦，正，好正，超級正，肉味有，油脂味有。店員煮嗰時咧，慢慢捲，咬落去入口爆出嚟嗰啲油 ，very good excellent，真係食咗2個鐘，正晒，入晒口。其實唔使點太多嘢。哇！我上天堂啦！大家好，我係阿 Will， 呢一集會帶大家去北海道札幌食2間要預約先有得食嘅人氣和牛餐廳。想知我食咗啲乜嘢，記得睇埋落去啦。晚餐嘅時候呢，我就 book 咗間預約困難店，因為我上網睇 blogger 呢，好多都想 walk in， 但係 walk in 唔到啊，咁所以呢，我係3個禮拜之前呢 book 呢一間，因為今次真係 plan 咗好耐呢，就係食 Shabu Shabu 呢間叫閃嘅，咁啊有幸 book 到位，影俾大家睇。如果大家都中意睇飲食、旅遊、生活，記得訂閱支持我啊！記得撳埋個鐘仔，每星期出新片會通知你㗎，多謝支持。好啦，嚟到呢間閃呢，一入嚟呢就好和式嘅風格，同埋好香嘅 Shabu Shabu 嘅香味啦，同埋呢度個 menu 好少嘅咋，咁一係呢就食佢嘅任食，呢度有任食嘅，咁我就叫咗2個和牛套餐，咁其中一個呢係 Sukiyaki 喺我哋面前煮嘅，咁2個就壽喜燒。好啦，而家食 Shabu Shabu 嘅時間啦，試下佢牛先。佢係北海道嘅 A4 和牛，非常好食。佢醬汁超正，我都唔記得影呢兜嘢。佢唔會專登煮到全熟㗎，6成熟啦，牛味係重嘅。佢本身個雪花已經好靚，每一啖呢有啲牛嘅油，升到上嚟好正。甜豉油咧好好食啊，觀眾。咁而家咧佢又煮緊另外第2個啦。我自己個1個人餐叫咗個 Sukiyaki 咧，佢得2塊牛啦。咁我哋3個人咧都想試下佢煮嘅手勢啊。咁所以咧佢喺我另外嗰份嗰度就夾另外一個牛肉去嗰兜 Sukiyaki 嗰度整。咁我覺得呢個安排幾好嘅。咁我哋3個都可以食到呢一樣嘢啦。咁咧佢有2個sauce，一個係深色啲嘅，自己加啲蘿蔔蓉同埋青葱落去，自己想加幾多都得嘅。日式嗰啲醋嚟㗎，我覺得呢個偏酸 ，in fact 係好酸，我會少食呢個。麻醬再加嗰個 chili sesame oil， 哇！呢個好好食啊！哇，觀眾呢個好好食啊！我想講，本身麻油好香啦，睇唔睇到啊？好多 chili 喺度㗎，個麻醬真係多麼的好吃，我會俾佢101分。好，趁住時間咧，就食下佢嘅喺 Sukiyaki 入邊嘅洋葱。佢哋啲配菜葱啊都好好食。我唔係賣花澤花香，但係呢啲配菜都好好食，都係好甜嘅。啱食咗嚿冬菇都好食。咁 Shabu Shabu 呢度咧，咁佢就會俾啲蛋漿我哋試下蛋漿咯。其實佢蛋漿就冇乜味嘅，所以我都會建議加啲麻醬，自己煮都正嘅。不過我覺得佢煮得正啲。2種食法嘅，2種口味嚟嘅。Teriyaki sauce 就好重佢嘅醬油，即係 Teriyaki 嗰種甜味。飲杯先，耶！呢杯酒就係新潮嘅 Premium Malt 啦。呢餐爽。好啦，繼續嚟食佢豬肉啦。我覺得豬肉咧襯呢個黑色個 sauce 就好過襯個蛋漿嘅，因為咧個蛋漿真係冇乜味嘅。豬肉嘅肉質我冇講，因為咧豬肉其實佢切得好薄啦，咁其實落去就好快就 OK 啦。豬肉都唔差嘅，真列川產嘅豚肉。我食到而家呢度咧，個麻醬有啲甜味，好搞笑。個牛就冇頭先北海道嘅 A4 和咁好食啦，有少少分別嘅。個雪花咧唔係好均勻。去到接近尾段食 Sukiyaki 我就好 confused， 因為喺個 menu 嗰度咧佢就話cook for us 噶嘛，即係連啲牛連埋烏冬，即係烏冬咧都係 cook for us 咁樣。咁去到尾段原來我諗係需要自己煮嘅，因為我見隔離台都頭一 round 就幫你煮，跟住就自己搞掂咁樣。觀眾嚟到就唔好等，譬如話第2 round 就要自己煮豬啦、牛啦同埋烏冬要自己煮啦。佢話咁樣如果食 Sukiyaki 嘅話咧，煮埋個烏冬係一個完美嘅 ending， 咁所以試下啦。佢冇我想象中咁彈牙，但係都好食嘅，因為嗰個 Sukiyaki 嘅醬真係一絕。佢蓮藕片好幼，但係好脆，好硬。
好啦，食到差唔多嚟個 wrap up 先啦。咁我覺得呢度真係好值得嚟，但係大家一定要咧喺 Tabelog 嗰度 book 位，我就唔會鋪教學噶啦。如果大家想知就 PM 我啦。呢度咧其實唔係好多嘢揀，你一係咧就 all you can eat 任食，一係咧就單嗌一個餐，主要係食佢嘅北海道 A4 和牛，我都講咗好多次，嗰隻好好食，同埋其實好大塊㗎，但好容易會食到滯滯地咯。咁我覺得個高潮位咧真係要叫 sukiyaki， 你點都譬如話我哋3個人咧，我都會叫一個 sukiyaki 喺我面前，起碼有啲嘢去拍下睇下佢嘅煮法啦。譬如話先擺菜，再擺牛，咁佢有 all you can eat 嘅。如果我哋而家呢個北海道和牛 A4 和牛嘅 level 啦，原價咧佢係6000 yen，咁而家係5200，其實都減咗啲嘅。係任食牛嘅話咧就係9800 yen，但係如果任食要注意咧就係你淨係可以揀 shabu shabu 或者 sukiyaki。如果你話 shabu shabu 同埋 sukiyaki 都想要咧，就要加多300 yen 嘅，120分鐘冇任㗎，任食嘅啫。你叫到2 round 牛咧就抵啦。你諗下我哋1 round 牛都5200啦，即係最靚嗰啲。咁如果你食到2 round，咁咪抵翻個9600咯。同埋呢度好近李小璐，大家 shopping 完咧喺度食下嘢，跟住再出去血拼，咁我都覺得個行程係幾好嘅。呢度係近李小璐1。好啦，咁我哋睇下下一站再拍啲嘢俾大家。Let's go。A few moments later。好啦，晚飯嘅時候咧就帶阿爸阿媽嚟食好西啊！今晚咧亦都係食和牛嘅，係食燒嘅，因為尋晚食到 shabu shabu。咁呢一間咧都係 Tabelog 啦，同埋 Google Map 嗰度係獲得一致嘅好評，咁所以咧就 book 啦。入邊嘅環境好高級啊，咁所以咧我都要一個高級嘅 tone，好嘛？我哋一齊探店 ，Let's go！其實好精啊，因為咧由頭到腳咧唔同嘅部位都食到啊。咁我係叫咗2個餐，咁係佢哋話呢度係 pop 嘅。嗱，每個餐加多2000 yen 咧就可以食佢嘅生牛肉。有啲言語不通㗎，所以要拎 Google Translate 一杯先。17.5度，可以揀 sweet 啲或者 dry 啲，佢又唔係好 dry，都入口 OK 嘅。哇，正 OK。我覺得呢個服務真係好啲，用心啲嘅，起碼有水，佢會有個 rum 酒係個餐前酒，呢個係15,000 yen 嗰個咧就會有個餐前酒，我覺得好特別啦，因為我未食過和牛之前會有杯酒俾你，甜過喎，有一次梅酒，哇正！如果唔係留俾老豆，我成杯拍咗佢。就食佢嘅沙律啦，好食啊！阿媽認證好食，阿媽中意食菜。啲菜好甜啊！沙律就係千島醬嚟嘅，有一塊生嘅和牛嚟嘅。個牛已經好好食啦，佢係呢半生熟咧，所以中間咧會比較拼少少嘅，就食埋佢生牛肉啦，梗係一場嚟到。佢介紹嘅食法就係咧，將啲葱嗰啲咧就撈晒落去啦，牛肉刺身奶啦，哇，正。好正，超級正！佢係入口咧溶嘅，同埋啲油花靚嘅。萬一驚佢唔會俾啲超級 premium，但係我已經非常收貨，肉味有，油脂味有，我覺得我哋送酒係一流嘅。另外呢個仲正，個口感好正，因為我飲嘅 sake 咧，其實會有啲提升咗個味道，因為我哋專登叫一個 dry 版嘅 sake，唔係 sweet 版啦，咁所以會食到牛肉味會重啲，嗰種牛肉塌塌嘅 feel。大家有冇試過牛肉塌塌？其實好似一啲免治牛肉 feel 啊嘛。入口咧，因為喺口嘅溫度同牛嘅溫度咧，嗰種衝擊係勁嘅，嗰種衝擊係講緊溫度嘅衝擊啊！佢會令我諗起咧食緊一啲劍魚腩嘅感覺，食落口會有少少溶溶地，但係呢個係牛肉版啦，咁就會比較再重味啲。Very good。好啦，我試咗嚿貴嘅先啦。第一 part 就係店員負責煮嘅，咁店員煮嗰時咧，佢用佢嘅方法咧係好特別嘅，慢慢捲，入邊有好多唔同嘅菜啦。佢包嗰啲菜咧會有少少葱啦，少少芽菜啦，再加佢嘅爽度。咁佢會問咧，我哋有邊啲菜唔食嘅？哇！我上天堂啦！我覺得咧，我呢啲浮誇唔係專登做出嚟，真係咁好食。三種嘅蔬菜連埋鹽咧，都會有種提鮮嘅效果。就到我哋自己燒啦。哇，好味道 ，medium rare 做到啊！老豆做到嘢啊！啲靚嘅牛咧，其實唔使點太多嘢。另外一嚿咧個 size 咧就大過另外一個啦，我唔知係咪相當啦。第一個雙 steak 咧咬落去咧，食到最尾嗰陣時係有少啲啲嘅慢，但我哋都係 medium rare 喎。第二嚿咧就嘗試咧再生少少，冇韌啦，咬落去入口爆出嚟嗰啲油 ，very good excellent。飲杯先，一
飲杯。而家我食到中段咧，就會有個海鮮嘅成盒啦。海鮮成盒係兩個唔同嘅 pricing 咧，個分別就係多咗個鮑魚啦。咁呢個兩個餐都會有個蝦嘅燒鮑魚啦，好彈啊，好食好新鮮。我本來以為呢個淨係食牛咧，啲海鮮會麻麻地啦，值回票價。Excellent 係咪？香港食唔到咁正嘅鮑魚，入口彈牙冇渣 ，very good， 一定要飲sake。我哋已經第二支 sake 啦，第二支 sake 咧就 menu 上面冇嘅，就叫做川琴，俾個 B roll 佢未影。我哋嚟 cheers，你啦 ，all the best，all the best。我覺得佢個米味比第一樽再勁啲嘅，都係超新口啦，加12係咩啫 ？dry 係啦，我老豆中意好新口，所以呢個係超新口咯。有酒飲我就 OK 啦，我啲酒鬼嚟嘅。我想講呢度服務真係超好，即係 compare to 尋日我食 Travel Chapel，佢冇咁 one on one，佢而家幾乎 one on one 咁樣咧，斟水啊、換 sake 嘅杯啊、換碟啊，呢度嘅服務咧，我俾5星佢啊，就算言語不通都好用心咯，我 feel 到佢用心嘅。而家就食個蝦啦，咁個蝦咧係容易搣唔黐殼嘅，隻蝦乾身咗少少，唔使咁耐。如果你問我咧，鮑魚好食過蝦，魷魚好食過魷魚鬚，因為魷魚鬚係好硬嘅，咁魷魚咧彈牙啲。嗱呢啲海鮮我食晒啦，淨係鮑魚好食啦，因為呢度主力食和牛啊嘛。呢個應該係牛舌喎，佢叫做拖羅啊，連牛舌都有拖羅嘅，仲係 premium 添喎。呢個係我哋3個最貴嗰隻喎。係牛舌嚟㗎，不過佢切厚咗，同埋我去烤嘅時間烤唔係好耐，但問題個質感覺得係近咗少少。好啦，食佢嘅 yakisuki 啦，呢個 yakisuki 咧，佢哋上嗰時咧好 surprise 咧，店員嚟咧會有2碗呢啲蛋咧去再燒多次嘅，好 appreciate 你哋服務咯。哇！呢個 yakisuki 好好食喎，我覺得店員燒同我哋燒咧嗰個技術咧係好大分別，因為佢會轉個網啦，跟住會擰啦，好個蛋黃係好細粒嘅，好似鵪鶉蛋嘅 feel 㗎。正晒，入晒口，成個口腔都係油。我冇飲蛋漿嘅結果就係成口油都爆晒出嚟。開唔開心先？開心，非常開心，好食。我哋食咗2個鐘仲喺度食，可能咧我哋有飲 sake 啦，因為我有 book 台啦，所以呢個環境係可以自成一角，我可以拍片。老豆都話啦，即係有時帶老人家去旅行最重要2個人開心。今日呢個侍應姐姐咧係好用心，好盡力去介紹每一樣嘢，好盡力去煮。見到我哋食得開心，佢都開心。日本嘅待客之道咯，呢間就體驗到，另外一間就體驗唔到。服務好，牛肉好食。I know I'm repeating myself, I'm getting a little bit drunk. Perfect。我食個牛腸，我仲未食。嗰個牛腸又好韌嘅，我就叫牛大腸，因為喺 menu 上面佢話牛大腸冇咁多脂肪，我就以為會冇咁韌，但係都好硬下喎，我都照唔到啊！嚟到尾聲嘅時候好得意喎，睇啲生牛肉嘅 sushi，好感動，因為呢度真係一間食牛肉嘅專門店。我想講呢，頭先我食嗰嚿牛肉壽司有啲比下去，因為我頭先食咁多咁正嘅牛呢，呢一嚿牛嘅手卷呢，我又覺得冇乜睇頭。今晚食過好多好正嘅嘢，最後一嚿牛肉壽司，一片嗰個牛肉壽司好食過攪碎咗嘅牛肉壽司啊！好啦，食到尾聲仲有個甜品，真係食咗2個鐘。柚子梳巴，喂，好食喎呢個，老豆快啲食。清甜嘅，有少少甜，唔係話好甜，跟住咧係好綿嘅碎冰，每一口嘅梳巴入到落去咧，1-2秒就溶咗，好似個 juice 喺度咧，好好食，好清新。因為我哋食咗成餐牛咧，係好需要個口去清一清個味蕾。我串嘴啲啊，我再用sake去啷一啷口先啦。我嚟做個 wrap up 先，呢個 wrap up 我可能會講好耐。呢一度我 book 咗4晚嘅 Tabelog 咧，成個出嘅我 book 咗嘅 reservation 嚟講，呢度係最好嘅。佢每一間房都有個包廂嘅，其實3個人咧坐6人台，有個女仔嘅侍應咧，我要俾個 credit 佢。雖然言語不通，但係佢係好盡力去講解嘅。而家我就翻個套餐上面啦，我建議你加多個2000 yen 咧，就食多佢嘅生牛肉刺身。我連香港都未食過咁好食嘅牛肉刺身，15 yen 同埋11 yen 咧，你叫我15 yen 嗰個，15 yen 嗰個咧就個油香喺個口度會多啲。嗱，15 yen 嗰個一定要嗌，因為佢會包埋個餐前酒個 chin，真係驚豔到我，因為係甜嘅
rum 酒嚟嘅。有一 round 咧，阿侍應姐姐咧喺我哋面前燒，佢嘅燒係一支班最正嘅。海鮮嚟講咧，我就覺得海鮮講真係爭啲嘅。我自己再額外叫牛舌同埋牛腸咧，牛腸唔好食，超韌；牛舌要嗌好食嘅，因為食到連 sushi 都係生牛肉好食。點解我哋食咗2個鐘魚啊？我哋食咗13樣餸啊！呢一個 wrap up 我都講咗好耐咧，真係 recommend 大家，因為冇啊，我全部我都係自己俾錢嘅。好啦，咁我今晚應該唔會再拍嘢噶啦。如果大家中意咧，就記得 CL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如果大家中意咧，就記得 follow 我 Facebook IG 睇埋我生活日常啦。咁我而家咧每2星期出一條片，咁我哋2個禮拜後再見，拜拜。